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WFC 頻道，又係我家票啊。今日天朗氣清啊，好適合出嚟釣下魚。咁啊，話說今日有一個新嘅地方，大家都見到我哋後邊啦。而家我哋呢度係鯉魚門嘅。咁呢個地方咧就第一次嚟，因為個碼頭都係新嘅。咁除咗嚟咗新地點之外咧，我哋今日仲試多幾樣嘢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咧就係我手頭上呢一隻新嘅 D-Force 啦，碳線嚟嘅。咁因為太新啦，而家新到連包裝都未有。咁兩隻都係2號碳線。咁其中一款爆雷特別就係呢隻粉紅色呢隻啦。咁啊，透明粉紅嘅。一般嚟講咧，落咗水其實冇乜太大影響嘅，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嘅。咁我哋今日試下呢隻線究竟好唔好用啦，或者咩效果。咁第二樣嘢啦，就係我哋今日會玩一支古董啊，就係呢一支極霸光 Hatchie。咁你可能睇到啦。咁資深嘅釣友可能都有聽過極霸光呢個系列嘅。咁佢出產嘅時間咧其實係好短，但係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行 SMT， 即係鈦合金頭芯。咁過往早期嘅鈦合金頭芯咧，其實用嘅桿咧係唔多嘅。咁如果大家可能有印象嘅話咧，極霸光系列啦，可能係 Hatchie 啊、前打啊，仲有佛仔，佢哋都係一啲比較早期用鈦合金頭芯嘅。咁我哋今日就試下呢支古董究竟有咩效果啦。咁我而家手頭上呢支係一支270嘅 Hatchie 桿嚟嘅。咁另外再配埋我相信應該都好出名，大家都應該都見得多㗎啦。BJ85。咁而家鋪頭都仲有少量喺度嘅，如果有興趣就快啲嚟試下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個位置咧，由於比較新啦，咁效果係點就未知嘅。我哋就試下玩下 Hatchie 先嘅。咁你見到大家啲嘢都綁好晒啦。咁一切都未知嘅，因為個場太新啦。咁都好嘅，新場有新場嘅好。咁時間唔好多講啦，我哋立即試試啦。小黃腳啊，食重啊！下邊好多，我哋再試下我哋放咗佢先。好，再嚟。嗱，頭先咧，我哋就喺油塘，我哋喺嗰邊，咁搭船一嚟咧就嚟咗鰂魚涌呢邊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就我會鋪翻張圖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位置其實個膊都好長，都好直嘅。咁呢一邊釣咧就有樣好咧，就係呢度距離比較遠啲。咁你呢度基本上一路由嗰邊玩到去老遠嗰度咧，都可以嘥你幾個鐘。咁另外咧，呢邊嘅水流咧會比較快啲，咁可能用完嗰方面咧4-5B 就走唔甩嘅。咁睇下呢邊陣間會係開生蝦定係開青蟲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嚟到呢度就嗱嗱聲試一試。睇個先，應該係絲腩嚟喎，睇個樣。咩腳？食中間，唔知點解喺中層嗰度接咗，好快。因為呢啲道利王嚟嘅，所以多都唔夠，眼明手快㗎啦呢啲。好啦，我哋放咗佢先啦。好啦，放咗佢先。加油！
好啦，都試咗幾個鐘，咁咧總結一下先。首先咧就係油塘嗰邊啦，咁啊場地比較新，水比較淺啲。咁今日主要都係食青重為主。咁嗰邊因為個場太新，資料冇太多，但係普遍魚都比較細啲。不過同樣嘅流水情況下咧，反而油塘嗰邊冇咁急嘅。咁過到嚟鰂魚涌呢邊咧，反而流嘅速度會比較快啲嘅。咁呢樣嘢要注意。同埋咧，我哋發現呢邊生蝦似乎係得食啲，不過可能而家雜魚比較多，咁所以要注意燒餌嗰個問題啦。咁最後啦，就係釣嘅之前啊，釣嘅之前咧個時間好緊要啊，因為咧潮汐非常之重要。因為無論係油塘嗰邊啦，定係鰂魚涌呢邊咧，水都比較淺啲。咁我哋建議盡量揾翻喺潮漲嘅時間嚟作釣就最好啦。咁特別係仲有一樣嘢要留意翻天氣啦，因為而家落雨比較多啲，大家都要注意一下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就最後一樣就係支竿啦。咁雖然話呢支極白光咧係一支舊竿，咁但係咧都幾好力，靈敏度亦都比較高啲。咁以前就過往有一啲 SMP 嘅竿都會有少少墜頭嘅問題，因為始終前面係金屬噶嘛。咁呢支竿我今日用咗一個下晝，就似乎冇呢個問題，感覺都好輕巧。咁可能係因為舊制式嘅竿冇乜太多花巧嘢啦，咁大家見到啲絞咗都係用翻夾舌為主，咁所以比較輕巧，冇乜花巧嘢，實實在在咁啊，感覺都幾好。咁新一代嗰啲更加唔使講啦，更加粗，力量更加強橫嘅。咁有興趣可以去鋪頭睇睇啦。咁今日都差唔多啦，我哋釣住咁多先啦，睇下下一次再有冇機會再嚟呢度覆桌試一試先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咁多位，拜拜。咁另外仲有啦，今日我哋試咗呢一副新嘅D-Force 啦。咁呢個絲咧就而家呢隻2號線咧，其實係碳線嚟嘅，但係咧佢比我想象中係柔軟好多。咁一般嚟講咧，碳線我哋嘅印象都會比較硬啲，但係佢咧就似乎都係偏向柔軟居多。咁力量方面就都暫時未係好認真咁試到，但係頭先有幾下過石啲絲都刮花晒，但係都暫時睇下就冇乜問題嘅。咁用之前嘅建議最好拉佢啦，令到絲身保持佢更加直就會最好啦。咁希望下次再可以試一試睇下呢隻絲會有咩好嘅效果啦。